今日咧就整一個南乳粗齋，材料咧就係枝竹、竹笙、發菜、金針、雪耳、木耳、雲耳。雲耳咧就要剪咗呢個頂去嘅，木耳都係，雪耳都係啦。仲有筍啦、冬菇。有啲乾貨咧就浸咗水之後咧就要拎佢出一出水。雲耳啦、竹笙啦、木耳啦、雪耳啦，都會拎佢出下水嘅。出開水就金針都出水啦。出咗水咧就唔會有嗰種乾貨嗰啲味啦。呢啲炸枝竹我哋都出下水，出咗啲油出嚟。啲筍咧就落一落熱水撈一撈就得啦。南乳咧就愛水咧就開咗佢，跟住再愛油咧就爆佢，爆香啲南乳先煮齋，咁就香噶啦。我哋落材料咧都要分先後嘅。首先就落咗雲耳、木耳先，因為咧呢啲材料咧就會耐煮啲嘅。咁咪首先落咗啦，再加啲水。再落冬菇啦，同埋雪耳一齊煮。最初咧，我就會加冰糖落去煮嘅。如果之後咧唔夠味咧，就加黃糖落去煮啦。而家就加埋金針啦，同埋枝竹。咁咧就炒勻佢，就冚蓋啦，燜一陣。幾個字後咧，開返蓋，再兜兜佢。而家咧就落埋啲筍，因為啲筍咧係一包包㗎，咁啊比較薄。如果你係新鮮筍咧，就早啲落啦。如果新鮮筍咧，就要用多啲時間嚟炆嘅。呢啲咁薄嘅筍咧，就費事佢炆爛晒啦。而家咧我再落啲黃糖落去，加多啲水添，跟住再炆一炆。最後咧就落發菜，啲發菜咧就一束束咁樣落。如果唔係咁樣落咧，一大嚿咁落咧，你就好難炒得開㗎啦。同埋咧會有機會一個人咧就食晒嗰抽發菜啦。再冚蓋炆一炆佢啦。最後咧，我再愛多少少南乳，用油開，再爆佢，爆香佢。加落啲齋嗰度，等啲齋咧再香啲。但係咧，如果你第一次落南乳嗰時已經落夠南乳咧，就唔好落啦。通常咧，我最後先會加鹽嘅。其實咧，加糖同埋加鹽咧，咁就視乎你嘅喜好啦。有啲人中意濃味啲，有啲人中意淡味啲嘅。咁你啊，真係要試下味嘅。咁咧，如果一個份量咁樣煮晒全部咁嘅齋咧，就好難作準㗎啦。咁就煮好一個齋啦。